其實我唔係真係驚，我只不過係俾個手掣咧嚇到我，哇！BB，等一陣，等一陣，等我有啲心理準備。咩隻雀仔係射嘢嘅咯？我有睇人哋有玩開第一集咯。射嘢嗯，我嗰個係斧頭。 ，OK，一個員工一個份工。唔需要嘅，佢會幫你瞄準啦。真係啊！嗯，咁我而家唔緊要，你變咗小鹿喎。係啊，我換咗服裝嘛，我未換，你而家換咯。唔緊要啦。哇！你換咗啦，一齊做小鹿啦，快啲啦！佢係冇教學嘅，初頭係。我覺得我而家呢把聲咧，一係轉頭一轉整片嗰陣時候應該會好怪。過嚟先，過嚟先，過嚟先啦，搓手啦！會死嘅，等我 ready，等下有冇嘈？冇嘅，冇儲氣嘅佢。誒，Y 係嗌你喎，我冇得，我冇得喐，我冇得嗌你啊。你冇得嗌我咩？係啊，唔知啊，我冇，我個 Y 有啊，好細聲 Y。我睇下呢度先。撳實 R2咯，啊，係喎。跟住行上去，係啊。我最憎就係初頭冇教學呢啲，誒頂啊！你唔可以放手噶，係啊，你要撳實噶，滴咗啦，幾有電影 feel 啊！好靚啊！我唔好嘅就係佢係咪去黑暗？我想講唔好彩嘅唔好處嘅就係佢冇教學點樣教你行啦。係咯，佢可能諗住咧，我哋已經玩咗少少夢魘，但係有啲人未必有玩。啊，啱啊！係嘅咩？B 係落我啦，呢個哦，有事隨時都能叫我。喂，我哋嗌咗好幾次，跟住解咗個成就。啊呢度有啦，搞到我未打晒。哇！咩事咩事？咩事？蛇雀仔、蛇烏鴉、蛇烏鴉、蛇烏鴉上嚟呢度，做咩？跌咗落街，拜拜。哦耶！係未上嚟啦，木箱度要撳實，要撳實，要撳實個木箱，要撳實 R2，要撳推。我好驚個 BB 隨時走過嚟。哦哦，咩事？呢度你要拉個箱。哎呦，做咩嘢？你做咩落街？落街冇呢度點啊？耶！啊跌咗，死咗啊！好核突啊呢度，我想講。到時你會見到咧，嗰啲 BB 咧拆幾條落去嗰啲頭髮嗰啲恐怖片。好核突。
打死咗你，我反應快，打死咗你，打死咗你。喂，等我一陣先，等我食埋嗰啖飯先，我有啲驚。B B 喺附近啊 ，B B 停咗喎，就係停咗呢度，哦，呢度要跳。哇，死啦，好似係呢度啊！no！屌你！衝刺啊！要衝啊！衝啊！如果唔係會死嘅呢度。我屌啊！得㗎你。哇，好啦，恐怖真係。我記得呢度啊，靠我啦。靠你啊！矮爬。啲包子。嗯？呢個咩嚟㗎？手指呢度。呢個唔似手指喎。手指、腳趾上嚟啦。OK。又話唔驚。咩啊？又話唔驚。邊個話唔驚？你咯。有話咩？我都唔知，我都覺得依家唔恐怖，以前就係恐怖啫。其實我唔係真係驚，我只不過係俾個手仔咧嚇到我，哇 ！BB， 等一陣，等我有啲心理準備。係唔恐怖啊！我想講。小好核突啊！嗰隻嘢。BB，個 BB 唔核突。佢唔係 BB 咯，肯定唔係 BB 咯。我要頂住你咪頂住。哦 ，BB 嘅玩具喺度。小心喺 BB 嘅玩具停咗先。你確定？係啩？唔係啊，應該唔係。唔係。我哋要。哇！啊！我哋要跳入個窿度啊！等佢拎起個 BB 嗰個啷啷嘅時候，原來佢卡住咗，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佢剝咗係咩啊？係個窿嚟啊！個 BB 啊，個 BB 望住我哋啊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哇，好樣衰啊！真係個 BB。哇，好似你喎，兩個孖邊喎。似你啊！未來個 B 啊！頂你啊！咁撚大鑊！哎，哇，爭少少。你話攞，我就係蠢咗咯，攞定個傘先。我啱嘅，冇事。我就見到你有跌咗。唔係啊，原來冇得早啲攞傘㗎。唉，好正啊！我見到你又掉咗。嘿，我唔想嚟啊！快啲啦！你上去咯？點？你上去啦！快啲啦！做咩？點解要係我上？上面有咩危險物品？冇危險㗎。你好冇危險㗎。我唔信，你上去試。咩啊？冇危險，要揈你過去啊！我唔信。有咩？我唔信。有咩？你嗌我上去咧，我覺得你有啲陰質。你講一下。冇嘢，我都話冇嘢，你又唔信我。我唔信你。我咁好唔玩，拜拜。你玩之前，你拖我過去先喂。我唔幫你過去玩。我唔玩，唔玩。收咗你，我唔玩啦！依家我唔玩。快啲啦！唔玩咯。我覺得我哋應該，我係會卡喺呢度。應該卡得好耐。哇！佢真係好恐怖啊！佢個樣。佢跑得仲快過我。唔使，乜都唔使。No， 做乜嘢啊？呢嚿嘢。佢俾雀仔啊，俾烏鴉圍啊。咦？但係我係咁射烏鴉喎，烏鴉都保護我哋。哎呀，好可愛啊！近睇其實。我哋都行得了。走啦！走！
雖然你好可愛，但係你遠睇好樣衰。你話好樣衰嘅，你話人哋佢近睇可愛咯，佢遠睇樣衰咯，可唔可以唔接受。 ？OK，係咪又嚟啊？我有啲驚佢喎。冇啦，應該完啦。我記得呢一集就嚟完啦。係啊，喺呢度好，呢度完啦。呢度完啦，跟住完咗試玩嗰隻係嘛？哇，好核突啊！我想講，係咪要開遮啊？呢一個啊係啊，要跳落去咯。 ？OK，呢個好似真女咁喎。呢塊鏡呢度完啦，呢度去到呢度，等你啊，等你掂嗰塊鏡一齊。哇，好似電視嗰個感覺咁樣。呢個喂，見唔見到影啊？見唔見到陰影啊？見到呢個陰影好似第一季嗰個 boss 啊。女 boss。我冇睇到。你冇玩到啊？冇啊。哇，咩事啊？你啱啊，你掂噶嘛？我要哇誒哇！得嗰啲。